今個2025蛇年，準確啲嚟講係叫做乙巳年，或者有啲人咧會叫佢做青蛇年嘅，即係青色嗰啲蛇啊。OK， 青竹蛇嗰啲 friend 啊。好啦，咁咧原來如果按中式術數嘅話，喺西歷5月5號開始咧，就踏入24節氣嘅立夏，亦都代表咧我哋係踏入埋呢一個巳月，或者叫做辛巳月，即係蛇月咯喎。咁即係蛇年嚟到蛇月，有兩條蛇喺度亂舞喎。咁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咧？好，咁而呢一個巳月咧係會直到去西歷6月5號節氣芒種為止嘅。嗱，因為咧即係如果你識八字啦，咁就知道咧12地支咁有即係呢個巳啊嘛，蛇啊嘛，係咪啊？即係巳午未嗰啲 friend 啦，係咪啊？寅卯辰巳午未係嘛？巳係蛇，然後咧佢入邊咧係藏咗一個非常之勁爆嘅火喺度嘅，咁所以哇，蛇年蛇月巳年巳月，咁咪火上加火咯，會火氣甚重咯，係咪？嗱，呢一個係一個中式嘅背景，但係我想話原來根據西洋玄學咧，which 因為我自己專門做西洋占星同埋塔羅噶嘛，我都可以同大家講，根據星象。especially 我哋係叫睇火星啦嚇，顧名思義睇火星啦，睇下火星嘅嗰個狀態咧，原來都係代表咗咁啱都係呢一個巳月嘅 period 咧，嗰個火嘅能量係非常之舒暢、非常之快活，係火氣十足嘅。原來中西玄學都有共同嘅指向，就係講緊，咦喺天下之間喺我哋呢個人類社會咧，有一個非常之旺盛嘅火。會對我哋人類咧係帶來一啲好 significant 嘅影響嘅，而最神奇就係中西即係如果我用西洋嘅星象啦，同埋純粹呢個中式嘅巳月啦係啦，即係由立夏去到芒種啦，嗰個嘅 overlapping periods 咧，竟然係一模一樣嘅。你話係咪好恐怖咧？嗱，詳情大家可以去我 Patreon 嗰度去睇嘅，咁然後嗰個 post 亦都係已經免費公開咗啦。好，咁所以呢一個巳月，但係我用翻西洋星象就會分析到12星座嘅運程吉凶。咁但係咧我就主要即係想報喜不報憂啦嚇，係啦，去講啲開心快樂嘅嘢。咁然後就算 touch wood 當有啲衰嘢咧，都係教大家避凶為主。而呢度咧我會係講白羊座嘅 ，OK。咁但係至於其他11星座如何咧？你哋想幾快脆有得聽，同埋係咪想繼續免費有得聽呢？就請你哋一定要去我嘅 Patreon 嗰度成為會員，然後再去免費閲覽一啲已經公開咗嘅資訊啦，同埋係有限期嘅嚇。我想提大家。好，先講白羊座，咁喺呢一個嘅巳月裏邊啦。首先問下自己喺呢個巳月之前啊嚇，咁即係5月5號立夏之前。有冇覺得自己一直喺度溫溫頓頓、呆滯滯咧？而呢一個即係溫頓呆滯嘅狀態咧，可能早於年頭已經發生緊㗎啦。哇！即係都成係咪4個月喎嚇，成1/3年係嘛？都喺度即係懵懵咁樣食係咪啊？即係頭腦懵懵咁樣。咁雖然如果你再問真啲自己咧，唔係喎，我自從4月18號開始咧，好似又掂咗少少嘅，係啊，有機會嘅，不過都只係掂咗少少，而你嘅人生係未算 run 得好順暢嘅。但係恭喜白羊嘅朋友，等先嗱，咩叫白羊嘅朋友咧？上升為主，太陽為副 ，OK。至於點樣去揾你嘅什麼上升啊、太陽啊，或者我仲冇其他星座係需要聽嘅話咧，即係呢啲嘅即係有關咁樣嘅即係呢啲嘅 knowledge 啦嚇，大家都係去我 Patreon 嗰度睇翻，咁已經係免費公開咗啦。好，咁講翻白羊，但係嚟到呢一個巳月 ，OK， 只要你嘅12星座裏邊，你係算係我稱之為白羊嘅朋友啦，你咧就會開始大轉運啦。轉運咧有好多方面，第一個最大嘅範疇，亦都係最容易顯著你會見到嘅範疇咧，就係話，如果你呢一個 physical 嘅 body 係需要一啲好大嘅變化嘅話，咁自從5月5號喺呢個巳月裏邊啦，你終於可以迎嚟呢一個好大嘅脫胎換骨啦，我會叫做脫胎換骨。例如你一直好想地獄式減肥嘅係啦，由年頭到今日為止，你一直係好想去即係減脂增肌嘅，可惜
之前有啲嘢忙啊，或者喂早排真係病咗啊，病到係咪五顏六色，係咪床都落唔到，你又如何去做 gym 咧？你要休養 ，OK？咁但係嚟到呢個自月咧，你可以去地獄式減肥啦，去即係變得好 fit 啦，OK？又或者你一直係要 book 即係要做一啲體檢啊、醫療啊，係咪？因為而家係 concern 你嗰個 physical 嘅 body 嘛，你嗰個身體嘛，係咪？咁或者係要甚至係去動刀啊，做一啲好大嘅手術啦，OK？咁但係咧就醫生唔得閒，或者醫院一直冇位，一直喺度 postpone。但係嚟到呢一個自月，恭喜你終於可以係成功去得到呢啲嘅治療啦，OK？咁同埋當然我哋明白啦，當然唔會話係一啲好緊急嘅治療啦，係嘛？即係如果你要緊急嘅係咪？唔做手術會死嘅，點會即係醫生醫院同你 postpone 啫？係咪？即係可能一啲非緊急咯，即係我當有啲咩即係做 LASIK 嗰啲咯，係咪 Smile 啊，即係做眼嗰啲割眼角膜，唔係即係嗰啲咩矯視啊，係咪？或者可能割痔瘡啊、割盲腸啊，係咪？割息肉啊，係咪？呢啲咯。咁嚟到呢個自月咧，終於可以做得到。唔信你問自己啊，你真係睇翻自己 schedule，你睇翻啊，係喎，真係一直喺度 postpone，但係嚟到呢個自月咧，終於係約得成功啦。嗰個 booking 係有位啦 ，OK？ 咁又或者咧係一啲有關你自己嗰個physical body 嘅大動身啦 ，OK？ 例如你要去大搬屋，係咪？移民大遷徙，咁因為呢啲嘢係會你之後你嗰個人嘅身體嗰個環境會唔同咗地方㗎嘛，係咪？你由港島搬去新界，係嘛？咁你由即係呢個南邊搬到北邊，咁呢個咪會真係好牽涉到你自己嗰個人嘅身體嘅嗰個處境啊、狀況啊、嗰個去向啊、嗰個環境能量磁場咯，係嘛？更何況如果你真係要去移民嘅話咧，係咪？即係總之，尤其是即係呢啲所謂大嘅蛻變啊、大嘅脫胎換骨咧，唔係一個志向上嘅我想去轉行係嘛？我想去什麼什麼，我會話係真係同你嗰個身體係比較有關嘅。OK 係啦，你身體嘅嗰個狀況，或者你身體身處邊個環境嚟到呢個自月咧，係可以做得成㗎啦嚇！之前一直 delay 係嘛？之前嗰個搬屋公司唔得閒，或者你之前又有啲唔知咩茄哩骨啦濕滯嘢，搞到你驗唔到文。但係以前係萬事俱備，只欠東風，而家東南西北風齊晒啊！咁我祝你一帆風順。仲有未完㗎，原來有一啲本來或者係即將屬於你嘅大錢，卻苦苦一直被 hold 起，人哋未歸還俾你，未退回俾你，係啦。例如政府可能有啲咩退稅啊，或者係咪之前有啲嘢收多咗你要去退款，或者有啲 offer 係咪你一直未得到呢一個financial aid 係咪一啲點樣即係啲 social security 嘅一啲 offer 係咪批綜援，或者有啲嘢係咯，一直人哋喺度審核當中都未批出俾你，嚟到呢個自月咧，你又會去得到呢個咁樣嘅錢啦。OK， 或者我哋再推而廣之，如果你做一啲量力而為啦嚇，一啲適當嘅、適量嘅、恰如其分嘅賭博投機啦，都有機會咧會換來一啲大錢嘅。OK， 咁但係當然我哋明白風險同回報係成正比，係咪？咁同埋亦都希望你一定要時時刻刻記住，小賭怡情，大賭亂性。咁你唔好話聽完 Thomas 咁講啦，然後我白羊座我今個月就去賭身家啦。你唔好做啲咁蠢嘅事。OK， 嗱，通通呢啲嘅喜訊咧係會令你活起來嘅。令你會揾翻人生嘅喜悅、人生嘅真諦，你會明白，咦，原來活着係有價值嘅。我哋活下去就是美好啊！你唔會再咁行屍走肉，唔會再咁年頭一直到而家真係喺度溫溫燉燉呆滯，唔會噶啦。呢個自月會迎嚟一啲大改變。好原來呢啲好消息仲未完喎，仲有啲乜嘢嘅好消息呢？請你去 Patreon 繼續免費閲覽啦。但係記住我講多次，呢個免費閲覽咧係有時限嘅，逾時不候嚇。